條憂心嘅小巷，有隻狗。喂，唔好咬！喂，唔好咬！就係呢啲聲嘈醒我嘅啦。喂，你冇關注啊？點解會有鹹水蝦味啊？呢個時候咧，我丈夫就喺度發開口夢啦。咩事啊？冇咩事啊！之後咧，呢個時候細仔就醒咗啦，喺度大喊喎。嘈到連個仔都，嘈到連個老公都醒。咩事啫？呢個時候個婦人咧就喺度湊住個仔啦，個仔啦，湊完之後佢一路發佢，一路喺度瞓覺。突然間又嘈醒咗另外一個大仔喎，佢咧又喺度喊啦。我唔明咩叫手拍窮聲咁樣，手拍窮聲咁樣。我好熱啊！因為點解人哋食嗰啲嘢？人啊！唔係啱啊！嗰個時候咧，有人繼續喺度個仔瞓覺喎，跟住聽到個大仔醒咗，個老公就去罵啦，喺度鬧我仔，叻個屎杯牛，手腳都影唔到你斬住我個仔。啊！呢個就係你嘅仔啦。你係咪嗰次搶鏡頭㗎？神的兒童啊！呢個時候咧，在座嘅賓客個個都伸晒頸，盯住晒嗰個咁嘅，然後咧就係有啲係微笑，有啲喺度沉默喎。跟住冇幾耐又傳出聲音啦，好似係個老公扯鼻鼾喎。跟住個婦人咧就繼續暗地裏瞓啦，一時停，一時拍，一時停，一時拍，一時停，一時拍。呢個時候就聽到老鼠叫咯喎。叫佢唱搖籃曲啊！咁我係咪應該好收你啊？拍佢邊瞓㗎？唱歌啦。OK。笑唔係咁樣。One two three ready。呢個時候突然間聽到有老鼠叫喎，可能隻老鼠餓到喺度發牢騷啦，就打爛晒啲嘢啦。跟住咧，其實呢個時候唱完首搖籃曲，個婦人咧已經暗着埋，令到自己都瞓埋啦。突然間喺度咳喎。咁呢賓客咧，稍為都放鬆咗少少啦，終於暗到個仔瞓啦。咁樣正喺度坐正咁樣等下一幕。突然間有一個人嗌：再見！喂！我做啊！跟住咧，個老公咧就喺度嗌啦。鬧咩喎？邊個唔報3間啊？明明有幾心心講啊嘛！我呢度嗌，邊個喺度玩電話啊？咁好啲喎。呢個時候咧，兩個仔都醒咗啦，一齊喺度喊喎。啱啱嚟錄到。嚇？冇嘢啦。跟住要扮到好似好多人喊，好多人叫咁樣，應該唔同我講。跟住就冧住晒啦，冧住晒。爆聲，呢啲唔係我講啦。